大家好，我係 Tony，一位擁有超過10年經驗嘅財務策劃顧問。我持有金融與風險管理學位，過去10年服務超過300個家庭，幫佢哋一步一步實現財務目標，改善生活質素。我相信財策唔止係計數，係一種對家庭、對未來、對自己嘅承諾。我哋團隊唔係賣保險，唔係賣產品，我哋係幫人設計一套真真正正適合你人生節奏嘅財務方案。好多朋友問我 Tony， 其實你做緊啲乜？其實好簡單啦，我做嘅就係幾件事。第一，我幫人將現金變做現金流，因為現金係會用完，但現金流係會生息會長出嚟，俾你安安心心咁用錢，用幾多都唔驚冇尾。第二，我幫人將風險變做保險，因為風險你控制唔到，唔知幾時嚟幾大，但係只要你準備好，風唔嚟你開心，風嚟咗你唔怕，你可以照樣生活，唔使亂晒龍啊。第三，我教你點樣將短期利率變成終生高利率，點樣將波動資產變做無風險增值，點樣將單利變成複利，點樣將會被課稅嘅資產變做免稅傳承。你聽到呢度可能會諗 Tony， 你講到咁勁，究竟幫過啲乜人啊？放心，之後我會一集一集分享真實案例，我客人點樣由焦慮變安穩，由資產空轉變成穩定現金流。我唔係嚟賣產品，我係嚟賣清醒，因為清醒就係你對未來最大嘅保障。